6月3號嘅晚上10點鐘，我又準備出發啦。今次係坐我最憎坐嘅夜機去南韓首爾嘅。今次嘅旅程係好危險嘅，想知道點解咁危險，咁你就要睇晒成條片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想飲呢杯咖啡一啲都唔簡單，唔係話你想上咧就俾你上嘅喎。首先咧要將 passport 交低，你喺嗰間屋仔度啊有官員檢查嘅。之後上返架旅遊巴，有軍人上車睇下你哋個貓樣，認為冇問題啦，先至准開車上山嘅。唔好以為順利開到車就可以直達目的地。你哋睇下，原來要自己落車行返段斜路上去，先至嘆到杯咖啡㗎。如果想上嚟呢間 Starbucks 咧，一啲都唔容易同唔簡單，要行上嚟嘅，行上條斜路上嚟一路咁樣，先至可以上到嚟嘆咖啡嘅。大家真係有所不知啊！我而家係冒住生命危險喺南韓最近北韓嘅地方愛伎風。而家嚟講下，因為即係首爾嗰個同埋北韓嗰個邊界嗰度咧，咪就係因為唔去得旅行嘅。而家所有朋友咧，如果想同北韓最接近咧，就係呢度愛伎風呢度嘅 Starbucks。所以咧，呢杯 Starbucks 嘅咖啡咧，係被譽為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最危險嘅嘆咖啡嘅地方。我而家冒住生命危險飲咖啡，望住北韓，後邊就係北韓。Cheers！ 對面咧就係北韓啦。本來我係想行近啲影嘅，但係太大風，大風到咧，睇下我平時錄嘢都唔笠個面喺度啊。但係你唔笠啲毛喺度咧，我諗應該收唔到聲啊。咁我又唔敢離開支棍喎，因為佢淨係吹歪咗支棍喎。所以我而家要行得好前，咁嘅距離最近北韓嘅地方就係而家我呢度噶啦。我再行前啲就吹甩咗。咁我試過想用望遠鏡影個望遠鏡個畫面啦，但我發現影唔到，因為唔知佢影翻自己轉頭咁樣，好奇怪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次旅程嘅願望已經達成啦，就係上嚟呢度嘆杯 Starbucks 嘅咖啡，同埋望住北韓嚟到飲。咁其實個行程未來嗰幾日都唔使去噶咯喎，可以結束噶咯喎。好啦，咁我而家翻落去啦，因為嗰個好笑個領隊自己畏高啊，唔敢走上嚟呢度嘅，叫我哋自己上嚟。咁其實可以舒服啲睇嘅，我而家落去睇下可以啊，就係下邊咧係有個演講廳咁樣，咁咧就係每個一個時段咧就會有人介紹呢個地方嘅，同埋呢個情況嘅咁樣。咁嘆住冷氣睇，即係隔住玻璃都可以睇到對面北韓嗰度。咁其實對面係影咗啲乜嘢嘅咧？對面其實係一條村啦，咁有啲田啦。之前就話見唔到有人嘅，咁而家就話咧，其實咧都係有啲人喺度做嘢嘅咁樣。咁即係以前懷疑可能係特登北韓整出嚟應酬你哋啲人望啊咁樣。咁但係原來應該都唔係，我都見到有田咯，有田就應該有人耕啦。咁可能少啲人，一個村落好細嘅咁樣。咁落去嘆冷氣，因為支棍揈下而家隻腳好危險，我驚吹冧我個 cam 啊！哇，爽啊！呢條橋，阿導遊話驚喎，不過我特登行下呢條㗎，喂都幾過癮喎，唔係講笑喎，好似佢高少少嘅，不過佢高少少就睇唔到我啊！哇！又真係壓下喎，想跑添啊！
咗有冇抗速添？我唔敢跑啊，因為我嗰個另外嗰支 cam 仔袋喺個袋度浪下浪下㗎，浪下浪下。我原來下邊過癮喎，影唔影到嘅呢位？下邊先至過癮，咁唔怪得係驚啲嘅，係幾危險下嘅。其實唔危險嘅，有少少浪嘅啫，係幾爽。不過真係有少少暈暈地喎。OK。普通。嗱，我冇講大話啦，真係有軍人㗎。除咗上嚟嗰陣時要查，而家走呢都有軍人上車點人數，齊人先可以開閘俾旅遊媽離開。我係 Tommy 羅偉樂，今日帶大家咧深入大韓民國嘅政府總部青瓦台，睇下佢入邊嘅情況係點樣嘅。因為咧之前嘅總統冇喺度辦公，冇喺度瞓覺嘅，冇喺度住嘅真係嚇。咁所以咧呢個青瓦台咧就係開放俾公眾嘅。咁今日咧就好關鍵啦，因為今日6月5號啊，25年嘅6月5號，琴日嘅李在明咧已經宣誓咗做新總統，咁所以今日見到其實好多人咧，啲遊客唔係淨係外國人啊，好多韓國人咧都嚟呢度排隊嘅，排長龍，因為咧就係想入去參觀，因為驚咧李在明咧第日咧會即係翻呢度辦公咧就會封咗佢，就唔俾外人入嚟嘅。唔係做總統。鬧俾人鬧啦，又唔可以整支棍出嚟。樓梯唔准影相，好多地方都唔准影相噶喎，原來。樓梯唔影得，偷偷地影都唯有。哇，好似安靜，要兜個圈嘅。因為總統，歷代總統，呢個全部都踎過監嘅。嚟到雷之女王嘅水族館，睇下，哇！啲魚幾正，就係真係幾震撼喎，比海洋公園震撼啊！咁如果我可以喺度識到個有錢女都幾好。行咗2個圈之後都係忍唔住坐低嗌咗份刺身食，好似係有5個餸嘅，但係我咧淨係記得咧有三文魚啦、八爪魚啦同埋螺肉嘅，啲刺身好新鮮嘅。其實好早我哋就食完晚飯啦，個團咁啊落嚟呢個明洞嘅，咁本來咧就諗住個導遊會車我哋過嚟，點不知我就上咗房入咗廁所之後咧。嗰2個團友同埋我領個導遊走咗喎，然後我自己把幾火咧，咪真係唔係快喎，即係我自己喺度試下咧，就搭呢個地鐵落嚟嘅，我都唔揀，即係都唔係好困難，我都嚟就困難啦，嚟到原來後邊好鬼死多嘢食，咁啊死啦！點解咧？有選擇困難症，有好多嘢都好想食喎，
但係我同之前都咁講啦，食到鬼死咁飽滯啊嘛，大佬！你點樣食？但係見到啲嘢，我想食，見到有龍蝦喎，喂！我真係有啲想食喎，好似幾好食咁喎，芝士腸、芝士薯仔，咩叫做 potato all cheese 啊？成條薯仔都係芝士㗎嘛，但係炸到卜卜脆咁嘅樣喎，好似真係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哇！好熱喎喂！乜佢就咁擺咗咁熱嘅？仲未食到薯條，唔係仲未食到薯仔，淨係食到個外殼啫。我食到咁樣之後咧，略最後一個係咩嚟㗎？即係一撇芝士，但係食唔到薯仔，咁我搞溶啦。淨係有一撇芝士咯，哇！真係咁樣好滯喎。上個月咧我就去咗歐洲啦，去到法國巴黎啦，去到羅浮宮，特登話去睇蒙羅麗莎啦，睇條命啊，遠到死都睇唔到，反而嚟到咧南韓嚟到首爾都睇到蒙羅麗莎。不過呢個蒙羅麗莎同法國嗰個有少少唔同嘅，大家睇下知啊！哇！呢個恐怖好多喎〜